呢度都做翻個搖親上去，呢度一級啦。喂，哎呀，炒咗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何師。呢個世界嘅嘢不斷推陳出新，我哋邊度知得咁多啊？所有關於電單車嘅嘢，自 CY 都會用發一個白日夢嘅時間同你了解下。今日試下去下安達臣嗰度，即係呢啲後山，因為我住呢度附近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度都有個後山，成日都有車出入啊、剩啊嗰啲嘢，咁所以咧都過嚟望一望究竟呢度係通喺邊度啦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就係荒廢咗嘅一個。好似係成哥嘅手指盤，咁但係咧佢之前啲即係鋼筋啊幼咗啊少咗啊咁樣，所以咧一直都荒廢咗喺度啦。而家喺度拆緊啊剩啊嗰啲嘢啦。咁啊佢對面就係一個咁樣嘅地盤啦，係一個山啦。咁啊成日都見到有啲車可能會上喺上面啦。咁啊所以我哋而家就見到有車雙白 U turn 添。咁樣就喺個彎位嗰度雙白 U turn，所以我哋就會上去嗰邊度望一望，究竟有啲乜嘢喺上面啦。同埋有冇路行啦？咁我哋而家咧就會上去啦。好，咁上去嘅時間啦，我哋咧就會咁樣行上去啦。呢度上都見到有啲關於工程嘅嘢喺度啦。咁最後啦，上到嚟啦，會見到一個工程公司啦，但係我哋唔喺呢度，我哋喺呢度嘅。我哋會咁樣兜入去呢度，行人路嗰邊上。咁啊，呢度就一片泥路啦。咁啊，好彩我部車夠輕啦，咁啊可以行到呢啲咁樣嘅地段啦。咁啊，因為屋企附近嘅嘢我都想了解下啦，咁所以咧都會走過嚟呢邊啦。咁啊，過到嚟呢度有條樓梯，咁行樓梯就唔行啦。咁所以我哋會行呢度呢條咁樣嘅有啲草、有啲樹遮住嘅路啦。咁啊，呢條路我見到都有車胎痕嘅，咁啊應該都係有車經過嘅。咁啊，過到嚟睇下先。好似係掘頭路，但係其實望到好似有路，因為首先呢度會有一條路啦，唔知喺邊咧，望下先。哦，呢度就係嗰啲啲山水落嚟啦，咁會沖喺嗰個位置啦，所以呢個位置都比較亂啦。咁呢邊就雜草啦，咁所以我哋得翻嗰條路可以行啦。咁啊，都望一望嗰條路有啲乜嘢。好，咁啊而家就過去啦。咁啊，過到嚟呢度啦，右手邊呢度會有個地盤啦，泊咗好多車，即係啱啱個地盤啦。咁啊，過到嚟呢度啦，呢度又唔似會人行喎，但係呢度咧就有啲似係嗰個好斜啊！睇先嗱，呢度呢度係寶林北路，寶林北路上面啲山窩仔啊，跟住轉個頭啦，我哋咧就會喺度兜下睇下過唔過到啦，睇下落唔落翻去邊個山窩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度你會咁樣落去啦，跟住幾度會見到，唔好意思一拍整下嘢啫。嗰邊就會見到一個類似地盤嘅物體啦，咁啊睇落就好似過唔到噶啦。呢邊都係一個地盤啦，先。咁啊呢度都有條路仔可以落，嗰度係地盤先。咁地盤有冇嘢行嘅咧？呢邊都唔覺得係有路嘅，咁所以我哋翻返轉頭先。咁我哋行嗰邊落，邊落？睇下呢邊落唔落到先。呢邊落到嚟啦。咁啊，呢邊好似可以過到嘅，有條繩，有條水喉。呢邊係上樓梯，哦，呢邊係地盤嗰邊上樓梯，咁所以呢邊都過唔到，要過到可能要喺下邊過。唔緊要，我褪翻轉頭先。呢度窄到車都唔好行到，唔緊要。咁啊，好彩我部車夠輕，我哋都會褪翻出去先。呢啲情況可能要搬後推啦，因為我推就好似安心啲。向後推，就喺呢度拍低先，睇先。
嗰邊似係有路嘅，人行咗先啦。咪單車落到去上翻嚟咗，即係按框框。平時我就喺依度行過去條路嗰度嘅，即係行呢度行呢個隧道翻屋企嘅。平時就呢個隧道就見到有車啦，落到嚟啦。咁啊，唔知有冇路走嘅，行下先。揸車變咗行路，嗰邊其實應該有路嘅，呢度都冇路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呢度過唔過到去咧？萬一冇路嘅話，即係行少少越野嘅路，行唔行到過去咧？都行到嘅喎，即係經呢度過去。咁然之後，但係嗰邊仲有冇路咧？啊，冇理由經呢度落啊！我技術未夠，睇先。行人通道睇住。咁啊，經呢度落啦，哇！呢度有啲危險。嚟快，有啲大風㗎啦。今日呢個天氣唔錯，唔算有路咯，技術未夠。即係我見到嗰度比呢條樓梯更加窄，即係半個人行先行到咁啊，車落就費事啦。咁啊，所以其實都去下第二度。咁啊，望望究竟有啲咩咧？咁啊，話説咧，呢度咧以前係個石礦場嚟嘅，所以都多呢啲咁嘅位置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回程啦。回程咧，咁啊睇下仲有冇第二度玩先。哇，都要幾首歌。去，走。調翻個耳筒，呢度都做翻個耳筒上去，呢度一級啦。好斜喺度，幾想揸先。啊，呢條險唔知有咩用，但係耐冇出片就出下啦。咁啊，都過癮啊！行呢啲，哎呦，有一個成日大石仔，爭啲炒掂。咁樣過去，哇，好多樹啊！都戒到成手都紅晒，即係好易戒到成手都紅晒。睇先，好，咁我哋由呢度又出翻去啦。哇！炒咗，喂，哎呀，炒咗啦，冇事，好彩係呢部車炒，哇！成份車頭歪晒添，哎呀，炒完有一條好漢，佢 feel 到我炒咗，冇帶護膝護得唔知會唔會算啊！哇個迫力，睇先，卡住咗個迫力。呢度暗住咗個迫力，睇先，掂咗，送翻，好，又一條好漢，繼續。先搞翻好啲鏡先，好似有少少咩咩地，成份車頭歪晒啊！炒，好似短咗嘅咩？呢部車，咁就已經炒咗啦。好啦，繼續咯喎，繼續衝啊！菠蘿蓋好似擦損咗，咁啊唔緊要嘅，即係探下路係咁樣嘅。咁除咗呢度之外啦，我哋都會過嚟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有啲咩咧？哦，呢度都係一個水務處嘅位置啦。
呢度見到條橋啦，跟住然之後咧有部架喺度。嚇死我！我以為啲電轉聲，即係我呢度咪聽到啲電轉聲嘅，佢喺度作緊嘢。跟住我部車停，跟住又冇聲喎。跟住部車喐咧又有聲喎。跟住原來佢作緊嘢，我停車佢係停作嘢咯。呢度都係一個配水庫嚟嘅，秀茂坪配水庫。咁啊，呢度就已經落到嚟呢個位置啦。好，又上翻去。唔知大家對於自己屋企附近嘅地方其實熟唔熟咧？我就唔係好熟啦，所以我就上嚟走轉先。咁啊，呢度都仲有個泥地盤仔，好多石。好，咁啊又去第二度先。因為我哋呢度嘅嘢都幾陌生啊，因為呢度咧平時係唔會過到嚟呢度，都係經過去就算咯。咁但係而家真正揸到入嚟咁樣望一望。好啦，咁啊應該就冇其他地方會去噶啦，翻屋企先，拜拜。